食住其實差唔多，廣東旅遊更超班。大家好，我係廣東旅遊嘅豪仔，今日為大家推薦線路團號 BGX073 月桂打卡嶺南絲畫走廊，由神奇瑰麗地下河住24年，開業5星標準姑婆山半山溫泉度假村，無限任浸秀香溫泉，純玩3天嘅。咁我哋呢個行程呢，首先佢係純玩團，不設旅遊購物點，全程無自費，可以俾大家真正咁享受到旅遊嘅樂趣。咁我哋仲會無限次任浸30幾個世界秀香嘅呢個珍稀溫泉，出水溫度可以達到70度嘅。我哋仲會打卡我哋嘅景點啦，好似我哋呢個4A 級嶺南絲畫走廊、黃村三峽，5A 級嘅洞河奇觀地下號，同埋呢個賀州國寶麒麟尊。咁我哋會升級一晚入住呢個2024年開業嘅5星標準廣西天目姑婆山半山溫泉度假村，專享酒店嘅自助晚餐。咁我哋喺呢個廣西天目嘅姑婆山半山溫泉度假村呢，仲會保證入住獨立露台溫泉池房，包咗2池嘅溫泉水，絕無同級嘅。咁仲會食埋我哋嘅好似呢個賀州味道私房菜、馳名清遠周深三寶宴等，聽起身係咪好心動呢？心動不如行動啦！快啲叫埋你哋嘅親朋好友過嚟，一齊報名啦！